好，我哋今日會同埋一個新人，就係 Albie。嗱，我新人啫。冇理佢，冇理佢。嗱，我哋今日會睇下中意咩蛋糕嘅。OK， 首先其實我唔中意蛋糕嘅，但係你哋覺得咧？我唔中意，因為我唔食得㗎。咁好啦，你中意邊個啊？好啦。哇，貓貓都幾靚喎。二啦。我擺二。我有少少唔中意喎。六咯。哇，都幾得意嘅。四啊。哇！三。七，我擺7。哇！我想擺9啊，求下你啦。8啦，你哋中意啊嘛？係咪啊？新人。係啊。佢係新嘅人物嚟㗎。哇！擺去9咯，我唔中意啊。哇！我唔中意呢個嘢喎。咁你咧？你中唔中意啊？新人你中唔中意啊？呢個。I mean， 我話緊 Albie， 你中唔中意呢個蛋糕啊？中意啊。係咯，我哋下次再改個，係啊，知道啊。下次我哋再改個好啲，好唔好啊？大家。好啊。拜拜。仲有記住訂閱，拜拜。得啦。